歡迎翻嚟《電腦大爆炸》，繼續有出體傾。係啊，我係呢個節目裏面負責搞笑嘅一個啊，同埋同埋苦悶人類嘅救世主積淇離岸神啊！阿積淇離岸神咧，特登咧去日本，特登嘅咩？特登去日本深造搞笑嘅造詣啊，可以話係。係啊係啊，佢話佢去揾松本人志咧，學學下點樣搞笑喎，搞笑大法，睇下咧佢翻嚟嘅表現係點。不過咧非常可惜，我同佢講，喂，你講下日本嗰啲趣事啊。佢話佢同我講話冇，佢冇趣事，就係咁樣啦，係咯，令我大失所望。點樣啊？你有咩趣事啊？你講啦，阿離岸神。即係日本有啲咩係有趣噶嘛？係有咩係有趣啊？鯛魚燒，鯛魚燒就好趣啦，係咪啊？係啊！咦，果然咧係咩啊？冇啊冇嘢，你以為我講咩啊？講啊！你以為我講咩啊？講啊！唉，真係我嘅所見所聞，我希望我嘅所見所聞好笑咯。所以咧，通常咧，我經常見到，經常見到咧就係積淇離岸神啊，係一個可笑嘅人，係啦，就係咁樣。哎呀，你就係嗰啲機常。你結果唔講啊？任何你去日本有咩見聞啊？不如你講下啦。你話去基佬城啊嘛？冇基佬噶，冇基佬噶，有啲咩噶？但係因為我講咗基佬呢兩個字，所以你唔講啊。我話俾你聽咧，我話俾你聽咧。點樣啊？你唔好去基佬城啊！點解咧？因為你膝頭哥唔好啊！哦，因為阿積淇話咧，基佬城啲樓梯好特別啊！基佬城咧，係你要點啊？點樣啊？你如果要行上去嘅話咧，嗰啲樓梯咧係越上一層啲樓梯就越高嘅，跟住咧高度咧差唔多有你心口咁高，就要爬上去啦。係啦，咁好辛苦嘅。但係咧呢個係上半集嚟嘅啫，仲有下半集就要落樓梯啦。係啦，都係要跳落去啊！咁你試下。你阿婆有冇去過咁個基佬城？梗冇啦！哎呀，積淇個阿婆咧就因為基佬城嘅樓梯咧，結果就要留低啦。係啦，就係咁樣。你會唔會夾硬咗少少啊？咁樣夾硬咗少少咩？但係積淇咧對於樓梯同留低咧，仲有一個字要講喎，你講啊？講啊！你講啊！你話傻嘅，傻嘅，係咯，你咪嗰個咯，唔係嗰個係你阿婆咯，你咪嗰個傻，留低咗咯，係咯，傻個傻嗰個留低咗咯，因為佢行唔到個樓梯，係咯。啊，你講嘅，但係你又唔講喎，你呢度又唔講喎，同我又講喎，唉，你真係係啦。阿積淇咧離開咗呢段期間咧，係啊，香港咧。亦都有一番新嘅景象去，因為積淇走咗，係啊，係咯，係啊，早知我就唔翻嚟啦。唔知道啊，因為咧平時咧咪話咧同阿積淇咧喺街度出現嘅時候咧，會好多積淇嘅聽眾或者 fans 嘅，喂，積淇啊，你好搞笑啊咁樣嘅。依家就變咗出嘢傾啊，你好搞笑啊，係咪咁啊？唔係，嗰啲咧比較品味比較低嗰啲。你真係賤格啊！你笑點比較低嗰啲聽眾咧，中意積淇嗰啲咧，係咯。咁積淇唔喺度咧，我單獨一個人咧，就發現咧有好多聽眾咧認得我啊。阿 King Sir，阿出體 King 係啊，一睇佢哋就知佢哋有品味一啲，有 taste 嘅，真嘅，有格調高一啲。哎呀，打人㗎！然之後咧，有個聽眾咧，佢行過咗，我成日聽你行過咗，我成日聽你節目噶，跟住就係啊，我去上堂，跟住佢走咗啦。點知道我行多兩步咧，佢喺後面追翻我，喂，不過你都係還錢啊，還錢啊，你都係同我影翻張相啦，咁樣咯，係啦，就自拍咗一張啦。遺照啊？唔係遺照啊，但係咧啲聽眾咧好有興趣話，咦，你哋會唔會開嗰啲網聚嗰啲啊？係啊，好想出嚟有乜活動啊咁樣啊，網聚係啦。有咩罪啊？呢個咧就認罪，就要問阿積淇啦。喂，搞唔搞咧？認唔認罪先？唔認罪，我冇乜罪。你搞唔搞咧呢個活動？你話啊嘛，你話哎呀好麻煩啊咁。但係如果積淇話搞就搞咯，冇所謂嘅。搞咩啊？活動啊嘛，做咩啫？係咯。但係積淇話唔好啊，所以算數啦。你點樣代替我講嘢咧？你個面即刻陰沉，即刻面色一沉咁樣，都係唔好咁樣嘅，係啦。因為呢度咧睇下積淇頭噶嘛，冇辦法啦，係。你繼續啊。係啊嘛，唔係點啫？好啦。將所有嘢就係屈喺我身上。我唔係屈喺你身上啊。咁就冇啦。冇。
冇啊，乜都冇，就係因為積淇，就係因為你就係因為積淇咯，你呢人啊，就係因為積淇咯。唔係啊，我都有件好開心嘅事啊！我講真嘅，呢個真係喜訊可以話。你又講你嗰啲私事，你咪鬼講啊！唔係啊，我咪去學校嗰度教摺紙嘅。係啊，有人讚你靚仔啊！唔係讚我靚仔啊！呢個大家擺喺心裏面，在心中嚇。呢個在心中啦。唔係啊，其實接3堂或者接4堂嘅啫，即係同一班同學，跟住我會換班噶啦，咁樣嘅換另一班同學啦，咁樣啦。咁但係咧呢一班咧有個學生。又唔係靚女，有個學生咧好開心同我講喎，哎呀，我唔想轉啊，我想咧成年都接嘢啊，咁樣啊，係咧，因為嗰條友接啊嘛，教得好啊，個阿 Sir，佢接啊，阿 Sir 教得好，呢啲真係開心真係，講真係咧。不過咧，咁就開心噶啦，我開心啊，係啊，我個人比較單純一啲，都冇人同你講阿 Sir 你好搞笑啊，嗰啲都冇，唉，咁你咪一世都冇得開心咯。但係有人同我講你好搞笑啊咁啊，係啊，好巴閉啊！冇人同你講咯，但係個問題係你自己知道自己係咪真係搞笑嘛？你覺得咧？阿積淇，你又覺得你搞笑過啊嘛？我唔覺得我搞笑過你，係啊！但係你覺得你自己搞唔搞笑？你點評價自己咧？算啦，嗱，佢沉默啦，佢選擇沉默啦。唔係咯，係我俾個機會你。佢選擇沉默。你係咪要搞啊？吓？你係咪要搞啊？搞啦，盡情咁搞。係啊，佢選擇沉默啦，係咯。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啊。算啦，講啦。我哋遲啲先講啦。呢個我哋擺埋一邊先呢個問題。好啦，咁今日咧，因為唔講日本啊，算啦，冇嘢啦。你有就講啦，你想點啫？唔好要我氹你講啦，積淇講啦，咁樣啊，你講啦。係啊，有啲咩特別嘢食咗啊？冇啊，話說咧，第一日咧，啲人講嘢咧一定咁噶，冇啊，咁樣。係啊，冇啊，其實冇乜嘢。係咧，但係咧，你去滑雪？唔係啊，冇滑雪啊，咁。哦，係滑雪。係滑雪咋？係冇滑雪。係啊，咁啊滑雪咧？滑雪定滑雪啊？吓，一個古仔個開頭係一定要滑咗雪先噶。係你講啦。咁滑雪咧，咁啊去到咁啊一定要搭呢個嗰啲特快嗰啲翻市區噶嘛。係咪叫特快？嗰啲我唔知係咪新幹線，我唔想咁講。定係 JR 啦，定係咯。總之 JR 但係又特快嗰啲啦。好啦。但係唔係特急啊嚇。嗯。咁然之後咧，咁要去買飛，咁要去一個特別嘅 counter 噶嘛。咁我一去到啦，去到跟住咧有個即係好 typical 嘅日本嘅。哦。點啊？日本人啊？係日本男人。嘅男人就入我同埋我阿媽埋去咁樣啦。點知埋到去咧？過嚟咁樣，佢點樣過嚟？點樣聲啊？過嚟咁樣。冇啊，唔係咁嘅樣噶。我要買呢沓摺紙，哎呀！然之後咧，過到去咧，望到佢咧，吓，佢係阿呆嚟噶。佢係阿呆，佢係蠟筆小新入面個呆嚟噶。最神奇係嗱就咁樣嘅，佢個頭咧又係咁樣咧，即係有個鋸齒，但係冇咁橢圓形嘅，但係嗰個頭都係鋸齒咁樣。即係技安個髮型。然之後戴眼鏡啦，跟住咧，阿呆唔戴眼鏡喎，但係阿呆大個咗戴眼鏡噶。係咩？係啊，又係嗰個圓形嗰個眼鏡啦。跟住然之後咧，阿呆嘅精髓係咩啊？鼻涕，就係佢嗰督鼻涕啦。喺個鼻度擸住咗啊！係啊，佢真係有嗰督鼻涕啊！點解佢唔抹咗佢都離奇啊！真係。但係其實我好驚，因為佢即係你明唔明啊？咁佢要掂我哋啲嘢喎。佢揈嚟揈去咁樣噶，真係神奇啊！原來日本真係有呢樣嘢。即係咁佢要俾飛我哋噶嘛？咁佢要俾嗰張 IC 卡我哋噶嘛？咁我哋嗰張 IC 卡就即係成世噶啦嘛？你明唔明啊？咁然之後佢嗰堂鼻涕咧又咁樣啦。咁究竟你即係你會覺得佢抹好定唔抹好啊？我覺得佢唔好抹，千祈唔好抹，千祈唔好掂到佢自己個鼻。但係佢唔知道有呢兩條鼻涕咧，
嚇，可能唔知啦。我唔知佢知唔知，但係其實我見到佢個樣，我係忍唔住笑咗出嚟。麻木咗啊！冇嘢啦，真係。唔知佢有冇嬲咧？我咪問咯，即期講我聽，我咪問你唔影相，但係佢又唔影喎。黐線，我唔係你咯，點影啊？兜口兜面㗎大佬。你咪同我講啊，外咯，我哋 selfie， 我哋影一張自拍啊，咁樣咯，係咯，認得你啊。你即刻喺手機度 search 咧阿呆嗰個圖啊嘛，然之後俾佢睇嘛，you 咁樣喎，係啊，指佢睇啊嘛，係可能佢即刻覺得同你好親近啊，係啊，係啦，因為佢個花名真係叫阿呆啊，真係你夠啦，都唔定係咯，好啦。但係我真係唔明點解佢嗰堂鼻涕咧係可以停咗喺度，停咗喺度，係咯，實體化咗啊，犀利，真係㗎，佢黐落去嘅，可能呢個日本興咧嘅裝飾嚟嘅，你唔知啫，嚇。冇嘢啦，算啦。咦，你有冇去參拜啊？參拜正果。有冇寫？唔係，有冇寫繪馬嗰啲啊？我唔寫啦。你應該寫啊嘛，希望自己搞笑啲，積淇離岸神咁樣嘛。哎呀，向神明許願啊嘛，你唯一最後呢條路啦，你係呀。我咪買咗個最後呢個方法啦，我咪買咗個護手俾你咯。係啊，買咗個御手俾你咯，嗰啲叫咩手啊？御手係啱啊，係啊，柯手咯，係。柯手係啊，點樣啊？嚇，涼啊！你想講咩啫？廢能，冇人知你講咩。係啊，嗰個係一瀏覽就一定光啊嘛，一柯手就一定涼啊嘛。夠啊！唔知點解會咁樣喎，無聊到嘔啊！積淇你咋？係跟住點啊？嗰個咧就係買俾你守護你嘅偽道智能嘅。係啊，哦，你唔買個守護你嘅守護你嘅才智啊？你明唔明啊？守護嘅才智，你係好需要呢樣嘢。係啊！你搞笑嗰啲啊！日本咪成日講笑神嘅，笑神有呢咁嘅。笑神有啲搞笑藝人成日都講呢樣嘢噶，即係笑神降臨咁樣咧，跟住講一兩句嘢，大家都笑咁樣咧。如果真係有嘅話，你真係一定要去參拜一番啊！講真，係嘛？咁唔係你咩？我唔使。你唔係要去同佢困過咩？我唔使。點解我要咧？真係。你又話即係好搞笑嗰啲咧？我冇話自己好搞笑。搞笑過笑神。我冇話自己好搞笑。點解我會咁講咧？你低能嘅，我係一個比較穩重嘅人嚟噶嘛。係啊。係麼？因為有我喺你隔籬啊嘛。係啦，因為你比較輕佻一啲。係啊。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咧，因為咧積淇咧冇乜趣聞可以講，佢個人唔夠搞笑。係啊。冇辦法啦，所以咧，我哋餘下嘅時間咧，係啦，講下。即係你預我成集都講我入去日本啊，點我去日本啊，係啊，我覺得可以噶。係啊。如果真係我去嘅話，我會講成集噶。係啊。係咯，如果係咯。然之後又喺度講啊，我食咗啲咩啊？食咗啲乜嘢啊？係咯，去咗邊度啊？我食啫嘛。因為咧，即係同。你明唔明啊？咁樣同你拍嗰啲飲食節目咧係冇分別噶。哦，積淇係冇噶，因為咧積淇咧無論去到邊咧，佢都係揾下有咩扭蛋啊，嗰啲睇模型啊嗰啲，冇分別噶嘛，係咯。所以咧佢冇乜嘢特別嘢好講，一講有咩特別地方啊？有咩特別地方？就係基佬城啦，點樣啫？吓！你係咪真係好想去基佬城啫？唔係啊，我有冇去過？好似有去過啊！我去過咧，我咪影咗張相咧，寫住西大廚嘅嗰度，嗰個係咪基佬城啊？咁樣就好好笑啊！嗰個冇啊，因為我見到咁，我影咗佢咯，冇辦法啦，同好唔好笑無關嘅。我未講完啊！係你講啦，點樣啊？即係啊，睇嗰啲飲食節目啊，通常喺晚餐嘅時候播啊。人哋就食嗰啲和牛啊、鮑魚啊嗰啲，你咪又係食翻你嗰啲鹹魚蒸肉餅。我梗係唔會啦，點解會咁樣？點解會咁樣咧？係呀，你但係積淇都有浸溫泉啊，係咯？點樣啊？嗰啲都叫溫泉嘅嗰啲，係咪叫溫泉咧？嗰啲水應該係溫泉水嚟嘅，即係咁嘅樣。係，即係咁嘅樣。唔知大家有冇睇拿魯陀？啊，我冇啊，點樣啊？那魯陀咧，咪那魯陀個老婆咧，咪好大波嘅。咁那魯陀個老婆就同 Sakura 即係一個扁平嘅
女仔一齊浸溫泉啦，就係一紮人一齊浸溫泉嘅。咁然之後咧，阿 Sakura 咧就同阿大波講話，你其實唔使咁怕醜啊，唔使咁怕醜，因為佢撳住對波啊。係啦，一路撳住一路浸溫泉咯。係一路浸溫泉，一路撳住對波，好似好怕醜咁樣。但係咧，阿大波話咧，大波妹話我唔係怕醜啊，係啊，會浮上嚟噶。因為唔撳住佢會浮上嚟啊。係咯。咁啊，即期發覺咧，係真係會浮上嚟，係真係會浮上嚟噶。但係真係會浮。你咧，你有冇浮啊？有啊。你都有啊？佢哋有浮咯。哦，對波有浮。係啊。係啊。我都唔明點解咁細都會浮，因為有浮力咯。好簡單，好簡單嚟講有浮力咯。係啊，即係好似拱你對波上去咁樣，拱你對波上去啊？咦，咁你咪可以自動識游水咯？嗱，你如果跳落水咁樣個靠個浮力，咁你咪可以上咗嚟。我唔想洗頭啊嘛，你唔想洗頭啊？哦，咁點啊？冇嘢啦，算啦。咁點啊？但係對波浮起都幾犀利喎。淨係對波浮起。淨係對波浮起，個人就沉咗落去。係啊。係啦。即係有背泳嗰陣時就淨係得對波咁樣露出水面。係咯。浮咗上水面，係啦，所以咧係啱嘅浮波。哦，呢啲就係浮波啊。係啦，冇錯啦，浮波正宗嗰啲浮波就係咧有好多條女咧。一齊游背泳，係咯，喺嗰個一字排開咁樣係咯，咁就有啲浮波喺度啦。咁但係有唔同大細喎，有唔同大細，盡量揾啲差唔多大細啊嘛。唔係啊，摟咗你啊，即期係咯，即期哎呀，摟，即係有個人咧就做呢個裁判咁樣，摟咗啲太大或者太細嗰啲係咯，所以即期就摟咗啦，唔使做浮波啦，係啦，就係咁樣。好啦，點樣？你仲有冇嘢講啊？撩下又有嘢講噶啦，有啲咩食過啊？咁有冇浸溫泉啊？咁佢又有嘢講喎。行過邊度最中意啊？係啊，佢又有嘢講噶喎，係咯。點啊？點啊？好啦，咁我哋咧講下呢個新聞啦。阿積淇可能咧可以做到呢樣嘢啊，真係。你啊？係咧，之前咧咪講話有放屁大賽嘅，印度嘅放屁大賽。係啦，原來咧。呢個係咪都係印度噶？呢個係烏干達。烏干達即係咩啊？瓦干達係咪非洲噶？烏干達。瓦干達 forever 係啦。好，烏干達咧都有個奇人啊。我講你講。你講啦。咁係48歲嘅點講啊 ？Jo 呢個可能個 R 唔讀啊。Wammiwama 係啦 ，Jo Wammiwama。48歲嘅烏干達男人遭咩啊 ？Wammiwama。咁佢咧就同出嘢傾一樣，都成日放屁嘅。出嘢傾都冇放屁，唔係咯。但係咧呢個遭咩咧，佢放屁有個神奇嘅效果。係點咧？就可以滅蚊啦。點講真㗎？我好多蚊屋企。佢一放屁咧，6米之內嘅蚊都會死亡噶。啲人會唔會有影響咧？但係村民都當佢滅蚊器啊！當佢一個移動嘅滅蚊器。因為佢成功咁樣消滅村裏面嘅蚊蟲，減少瘧疾嘅傳播，真係勁啊！所以咧，佢係一個咧好受歡迎嘅人嚟噶。係啊，咁佢咧，但係佢自己都唔明點解自己放屁有呢個奇效噶，因為佢就話自己嘅飲食同普通人都係冇分別啫，但係佢係從來都未試過俾蚊咬過噶。所以佢係 X-Man 嚟噶，佢係變種人嚟噶。係啊，係啦，佢嘅特殊能力就係放個屁咧可以滅蚊啊。係啊，所以咧我咪話咯，其實放屁嗰啲人啊，佢好受啲周圍啲人歡迎啊，但係我咧。喺香港咧就受唔到呢個同等待遇，真係同人唔同命，係咯。你算啦，你都係想話自己受歡迎嗰啲啫，咁解啫。唔受歡迎，唔受積淇歡迎咯。咁但係咧，佢啲屁咧，啲村民就話唔係特別臭，但係出嘢傾啲屁咧就的確係好臭噶。我嗰啲都唔係特別臭啊，同其他人一樣咯，係咯。唔係咯，你嗰啲係同其他人唔同嘅咯。呢個阿 Jo 嗰啲屁咧就同其他人一樣，咁但係咧。呢個阿 Jo 嘅屁實在有神奇嘅功效，咁所以咧啲村民就會輪流咁樣邀請佢去佢哋屋企放屁嚟到滅蟲滅蚊蟲噶。我幾時都去你屋企放下屁先？唔需要，唔該。點解？你自己嘅屋企嗰啲蚊，雖然冇滅蟲效果，你自己嗰啲蚊患都未搞得掂。雖然冇滅蟲效果，但係都可以去放，係啦。唔知點解，但係好啦，仲因為咁啦，阿 Jo 咧搵到工啊，吓。
犀利啊，認真。唔係揾到工啊，佢係工揾佢，係工揾佢啊！佢吸引咗兩間化學品研究公司啊，佢嗰啲屁吸引到啊，係啊，用屁嚟到去吸引啊，係啊，吸引屁大法呢啲，係啦，點樣？佢咧用高，你係咪好想要啊？唔係啊，佢高薪咧聘請咗佢咧放屁啊。每日就淨係放屁，就俾佢哋研究下有啲咩獨特嘅成分，就希望好毒嘅成分咧，就研發出有效嘅滅蚊蟲水喎。滅蚊蟲氣我覺得係邊有水啫？水啊，佢放啲氣體嚟噶嘛，邊有水啫？可能濕濕地啊，一嚟嗰啲屁咁咧，咇一聲有水聲噶。係啊，邊有啫？有啊。好啦，點解第二個會咁咩咧？哦，因為同類啊。好啦，呢個呢11月6日嘅報道，佢話呢印度尼西亞爪哇，哇！印度尼西亞爪哇耶加達有個男人呢，佢好長，係啊，佢屋企呢屙嘢嘅時候呢，去屋企坐廁所嘅時候呢，因為呢嗰度呢原來呢唔係好似香港咁嘅沖水嘅，而係呢佢哋係嗰啲化糞池嗰啲嚟嘅，係咪比較落後一啲呢？呢啲哇，化糞池係啦，即係屙咗落去，臭啊！係咯，屙咗落去下低呢間屋呢就有個化糞池噶，咁呢佢一路屙呢最衰就係咁啦，一路屙一路食煙啊，結果呢一點煙嘅時候呢就突然間砰！電腦大爆炸，係啦，廁所大爆炸，係啦。點解咧？因為咧，原來呢個化糞池咧，佢充滿咗沼氣啊，跟住咧就一點煙咧，嘣咁爆炸咧，爆炸嘅力量非常強大啊，衝破咗地面。佢話咧，一眨眼之間咧，就摧毀咗佢間屋嘅客廳啦、睡房啦同埋廚房。最恐怖係呢樣嘢，牆壁同地板咧，全部變晒啡色啊！哎呀，你話何其壯觀咧？唔係啊，你明唔明嗰個畫面咧？就係佢踎喺度啦，除咗條褲啦，跟住然之後佢間屋嘅其他地方全部都變晒啡色啦。係咯。然之後佢自己個人咧就窿咗變咗爆炸頭啦。佢度砰咁樣爆炸，跟住咧空氣中咧黑咗啦，然之後成個人黑咗啊，散發咗咧陣陣嘅燒焦嘅屎味啊！燒屎味係啦，咁咧呢間屋咧，佢話咧前院嘅地面咧都凹咗，一個路人咧都炸到撲街噶。乜嘢？係啦，咁啲村民咧聽到爆炸聲，哇，咩事啊？咁就即刻走過去睇啦，然之後咧就發現啊，呢個男人咧竟然坐咗喺咧呢個被炸嘅屎坑裏面咧，頭髮咧亂晒啊，成面黑色啦，好似卡通片咁，好似 IQ 博士咁樣，係咯。但係然之後咧。呢個先至令人驚訝，佢咧慢慢地咧喺佢袋度咧拎咗第二支煙出嚟咧，就用嗰啲爆炸之後嗰啲火咧嚟到點着，跟住繼續食喎，幾有型啊，幾有型啊，真係一個酷字飛出嚟啊，唔好講笑。好啦，啲村民咧見到佢咧，究竟係要食煙啦，定還是係要屙屎多啲咧？兩樣嘢都要做啦，同時做啊嘛。係啲村民咧睇到佢咧，仲能夠咧淡定咁吸煙咧，就放心啦。不過咧之後佢被送醫院之後咧，醫生發現啊，佢已經身受重傷啦。個原因就係咧俾啲屎炸傷咗，就係咁啦。俾屎嗰啲叫咩啊？嗰啲咩衝擊波啊？屎衝擊波。震傷咗啊！震到內傷啊！根據當地政府咁講啊，佢話咧污水池同埋管道咧，經常咧就會積聚沼氣嘅，但係往往咧就會被適當咁釋放喎。咁就好彩你唔食煙咋？係啊！你屋企都充滿沼氣㗎。係啊，黐線！避免咧發生爆炸，當局咧仲警告啊，唔好喺化糞池啦同埋管道嘅附近點火，以防止類似嘅事件發生。即係咁，啲人咧話唔可以喺油站嗰度食煙咧。但係成日都喺度食煙啲人。係咧。咪就咯，唔係我覺得咧，你屋企都唔可以食煙嘅。我都冇食煙，但係呢個男人咧，我覺得其實佢咁中意食煙，應該之前都試過喺廁所度食㗎咯。但係唯獨今次爆炸啫，嗰隻奇怪真係，應該一早死咗，我覺得佢係嘛？你講㗎咋？係啊嘛，但係佢就算咁都冇死啦，係啊。即係咁，我能夠想像到咧，咁佢食咗煙，咁個煙頭一定會掉落去㗎啦嘛。嚇！咁應該係嗰陣時爆㗎嘛？唔知道咧，但係一路都冇事啦。係咧。咁但係呢間佢成間屋爛咗，佢都冇事啦，係啊。唔係啊，佢內傷啊嘛。佢內傷。
仲食到煙都冇事啦，係嘛？即係嘔幾兩血出嚟咁樣啊嘛。係嘛？點解今日咁多火災嘅咧？咁點啊？你講係咯。啊，唔知佢做咩儀式咧？嗱，就即係咁。吓，點樣咧？即係咧啲嘢咧，真係要睇清楚啲先好用。係咪啊？但我覺得呢個都係捷徑嚟嘅。係嘛？係啊，做個儀式，然之後係咯，直接上天堂係咯。嗱，呢個咧又係咧，應該係你講嘅算啦。唔係，呢個咧又係呢個節目裡面嘅特產啊！即係死人冧樓咧，阿積淇攞嚟笑翻餐咁樣咯，係咯。你啊，尤其是係啊，關我鬼事啊！因為呢個係你中意嘅，所以我先俾你咋。你又笑嗰啲人哋嗰啲啊？係啊。講啊！嗰啲咩嘢？係啊。哦，唔係啊，冇。好啦，呢個12月5日發生一宗咧嚴重意外啊！喺尼日利亞，一名牧師進行儀式嘅時候，但係尼日利亞喎，尼日利亞都有人信耶穌噶。我知，但係本身啲人都黑蚊蚊噶咯。咁跟住咧，冇嘢啦，算啦。你真係衰啊！哎呀，咁係啊嘛，我以事論事啫，係啊。好啦，一個牧師咧進行一個儀式，係唔知咩儀式咧，總之要淋聖水啊。咁當時咧，佢就攞咗個桶仔出嚟，係咁佢以為個桶仔裏邊係水啦，係聖水啦，聖水 ，Holy water，Holy water 係啦，咁啊聖水，咁就一嘢潑過去嗰個人嗰度啊，係啦，咁啊嗰個信徒嗰度，信徒嘅身上，一個信徒啫，一個啫咩？一個啫。咁然之後咧，咁你知道嗰啲教堂咧，咪懶過有氣氛咧，有蠟燭啊，係啦，好 SM 咁樣樣噶嘛？點知咧嗰個聖水原來唔係聖水嚟嘅，係聖油啊，係汽油嚟，係汽油嚟噶，要成個人淋晒成個汽油啊！成個人灑咗啲汽油，然之後旁邊啲蠟燭唔知做咩事，突然間嘣一聲，突然間搶火，個信徒慘被燒成焦屍，一嘢就燒焦，無法辨認係咯，又係燒粟米咁巧，真係。估到你會咁講噶。哎呀，一嘢燒焦咗，係咯，直頭無法辨認。咁個牧師咧自己亦都嚴重燒傷啊！哎呀，目前正在醫院接受治療中。但係都唔止係咁樣噶。因為咧嗰個火咧仲波及咗咧嗰個輸油管噶，引發大爆炸。係咯，引發電腦大爆炸。但係點解淨係死咗2個人嘅？死咗2個人，因為得2個人喺個輸油管附近咯。唔係你想點啫？即係啲輸油管通常比較偏僻啲嘛，唔係成日有人噶嘛，係啊。但係就好奇怪啦，點解教堂隔籬會有輸油管嘅？係啦，所以咧，點解佢嗰度隨手可以攞到一桶汽油咧？又係咯，真係離奇啦！成單嘢啲汽油冇味嘅咩？所以咧，呢一單嘢可能係陰謀嚟嘅。講啊，就係可能有人咧想害個牧師啊，定話想害個信徒啊，同嗰個人有仇係咯，所以咧就將個聖水換咗做汽油，會唔會係咁樣咧？你繼續啊！嗱，可以話撲朔迷離呢件事件先啊，我案中有案，可以話係。你繼續啊！冇嘢啦，點樣？冇啦，係啊！唉，又或者搞笑。不過咧，佢燒成焦屍咧，係咪真係冇辦法認咧？我覺得要認都認得到嘅喎，係咯，反正黑蚊蚊佢，唔係點啫？你講㗎咋？嗱，積淇又係咁樣。你講㗎咋？唔關我事啊！將呢啲嘢咧，係咯，唔應該攞嚟笑，我覺得。好啦，前排咧，係咪前排啊？上個禮拜咧，應該係啦，成個網絡咧都喺度燃燒緊呢樣嘢吓，唔知做咩事，硬係要揾啲嘢黐喺牆嗰度，跟住揾條銀色嘅膠紙黐住喺個牆壁嗰度，係啦。咁原來咧呢個係藝術品嚟嘅，冇錯啦，就係我哋咧不斷咁講咧嗰啲現代藝術啊，就係咁樣啦。好啦，呢個意大利藝術家咧叫做咧 Marucci， 佢嘅作品咧經常咧帶有咧好啲啦，人係藝術家嚟噶。我唔知點讀啊 Catalan 啊 Catalan 咯 Catalan Mauricio Catalan Mauricio Catalan Mauricio 啊 Mauricio Catalan 哎呀，佢咧係一個咧著名藝術家，佢嘅作品咧經常咧點著名啊？帶有對視覺同埋藝術嘅諷刺嘅，大家記唔記得咧？之前有個黃金馬桶咧，
俾人撻咗嘅，就係佢嘅出品嚟噶啦呢個。咁嘅。係啦，咁係咪著名啊？少少啦，少少著名啦。咁呢個黃金屎坑咧，係啦。要價高達咧$500萬嘅，佢話作品嘅概念咧就係嚟自咧羅賓漢嘅劫富濟貧嘅精神，係一個咧呈現俾99% 公眾嘅1% 嘅奢侈藝術品。即係點啊？道在糞的中啲 friend 啊？冇錯啦，唔係，即係你攞個黃金咧嚟到做屎坑啊，就係咁樣啦。即係用啲最貴重嘅嘢嚟到去接啲最核突嘅嘢係嘛？接啲最污糟嘅嘢。冇用嘅嘢。法國佬咪咁講嘅，佢話用法文嚟講粗口最正啊嘛，好似用絲巾嚟到抹 pat pat 咁啊嘛，好爽啊咁樣。你唔記得 Matrix 咁講啊？好啦，之前咧佢又再度推出咧話題性十足嘅作品啦，就係咧喺呢個邁阿密舉行嘅巴塞爾藝術展會上面啊，公開咗咧。邁阿密定巴塞啊？巴塞爾藝術展會係啦，公開咗呢3件呢叫做呢積淇離岸神嘅作品啊！哎呀，叫做呢喜劇演員嘅作品啊？點樣？你啊，comedian 嘅作品，喜劇演員有個對字噶。對 comedian 係啦，公開咗呢3件呢名為搞笑藝人積淇離岸神。哎呀喜劇演員嘅作品啊，咁內容基本上咧係咩咧？就係有3條蕉咧貼咗喺牆壁度，用膠紙，用嗰啲強力膠帶啦黐咗喺牆壁度。大家有印象啦，見到呢樣嘢啦。原來咧呢3條蕉咧就係叫喜劇演員啊。第一條咧就係積淇啦，第二條咧就係離岸神啦，第3條咧就係哎呀曾小姐係啦，就係咁樣啦。得未啊？係啦。啊，得未啊 Catalan 咧，佢表示咧原本咧係打算咧整一個咧香蕉嘅雕塑嘅，但係由於咧佢整咗咧都令佢唔滿意，於是咧佢就決定啊，直接咧去邁阿密嘅菜市場咧買真嘅香蕉嚟到貼上去啦，就係咁啦。費事失事，唔係嗰啲叫咩啊？叫咩啊？咩慳水慳力？慳水慳力係啦，失事。其中2條蕉咧，其中2條積淇咧已經咧。得未啊？2個喜劇演員已經咧用$12萬咧，$12萬買條蕉翻嚟，買條蕉係啦，高價賣出啊！喺展會上嘅嗰一條咧，亦都咧已經咧一路炒到$15萬啦。即係咁吓，我成日都覺得咧呢啲藝術呢啲嘢咧，其實係俾人洗黑錢嘅。俾人洗黑錢唔知咧，但係嗰個人會收咗噶嘛。嗰一位藝術家會收咗啊嘛，唔係，所以咪就係洗黑錢咯。咁你即係等於俾你合法地用12萬買一條蕉啊嘛？係咩？唔知道咧，唔係蕉嚟噶，係喜劇演員嚟噶。係啊。但係我眼前呢位喜劇演員都唔值$12萬啦。哎呀！佢就真係值一條香蕉嘅價錢，可以話。繼續啊！好啦，但係咧冇諗到咧，喺呢個展會上啊，有一個咧自稱係表演藝術家嘅男人啊。啱啊，行為藝術。就係 David Datuna。David Datuna 點樣啊？定係地 Tuna？Datuna 係 Datuna。地通拿。佢咧竟然咧眾目睽睽之下咧，咁就好好笑噶啦！喺牆壁度咧就掹咗條香蕉落嚟咧就食咗喎，因為佢就係嗰個喜劇演員啊嘛。佢唔係，佢食咗個喜劇演員啊。係啊。然之後咧全場觀眾咧睇到咧咁樣，跟住咧唔係拍手掌咩？應該全部佢話傻眼啊，睇到咁樣啊，就全部咧拎手機出嚟咧影住圍住嚟影啦，就係咁樣啦。而當時咧美術館嘅負責人咧 Lu 哇點讀啊 Lucian 啊 Lucian Terra， 佢咧喺辦公室度咧發生呢個騷動嘅時候咧，佢以為咧呢個藝術家 Catalan 咧本人嚟到現場啊，結果咧出咗嚟之後咧先至發覺啊，牆上面嘅喜劇演員嗰條香蕉咧唔見咗啦，消失咗，就係俾嗰個男人咧搣咗落嚟食咗啦，變咗嚿屎啦，要去呢個黃金馬桶去屙翻出嚟啊！佢 Lucian 佢 Lucian 咧呢個係一套噶。嚟到之後咧，佢就請嗰個男人咧去辦公室了解情況，佢就話我係行為藝術家，係啦。
仲使乜了解啫？就係食咗。好啦，然後咧請對方咧留低聯絡方式咧就離開展場啦。做咩要留低聯絡方式啫？冇錯啦，依家咧係興係咁嘅，香港傳染咗開去啦。係嘛？要影相同留低名同埋聯絡方式。係嘛？係啦，不過咧喺呢個邁阿密嘅警方咧就冇上門去捉佢啦，亦都冇逮捕呢個男人啦。咁啊館長咧就咁講啊，佢話咧雖然留低聯絡方式，不過咧之後咧呢個館方咧唔再打算追究啦，即係懶得你咯。而呢條香蕉咧食咗之後咧15分鐘啊，呢間美術館咧就即刻換上一條新嘅香蕉同埋膠紙啊。阿 Lucian 話咧，其實藝術品係冇被破壞嘅，因為香蕉咧只係一個意象啫。係啦，換邊條蕉落去都一樣噶啦，係啦，即係咧，佢只係代表積淇啫嘛，嗰個香蕉係咯，換邊條落去都係一樣噶啦，都係一條大笨蕉咁就得噶啦，點樣啫？咁就好好笑噶係嘛？唔知道啊，但係佢係喜劇演員，咁好好笑噶。所以咧，我哋咧會做一個咧就係黐咗積淇上牆壁嗰度咧，唔需要呢個藝術品係咯，但係叫價唔到15萬美金咯，係咯，點樣啊？唔會吓黐你條頭髮上牆啦，係啊，好珍貴嗰啲頭髮都冇15萬，反而條條值千金可以話係嘛？係啦，呢個唔知會唔會發生喺積淇身上咧？呢個講唔講啊？唔講啦，哎呀唔講啊！呢個 B part 嚟嘅，可以講耐啲嘅。唔講啦。啊，你真係唔講啊？拜拜。哎呀，嘿呀，好啦，咁算數啦。積淇離岸神。日本自由行爆炸私人相，真係 hea 啊！好 hea 咩？我唔覺得，我有冇搞錯啊？咁都 hea。好啦，今日咧，因為咧，我哋咧臨時咧做呢個新聞大串燒，半集新聞大串燒。係啊，即係有啲人咧喺我去旅行去咗成個禮拜咧，自己都唔整翻啲嘢咧。冇啊，唔係啊，其實咧我本來有個咁嘅諗法噶，就係睺下積淇咧去咗旅行咧。就自己整一集啊嘛，我自己錄一集咯，係咯。但係因為啲人又懶啦，又唔識剪嘢啦，剪咗積淇啲以前嗰啲聲。你識剪咩？係咧嗰啲啊，係咯，係咧咁樣啊，係咯。佢成日都係呢個聲嘅啫嘛，係咧咁樣講下講下。永遠都係咁，即係我就嚟可以出扭蛋噶啦，你就可以出扭蛋。嗰啲扭蛋咧，撳個掣咧，然之後就淨係有嗰個聲效嗰啲。係咯，你示範一次啦。唔係啊，係咧啊，你示範一次。冇啊，驚我剪出嚟啦佢。永遠人哋講嘅啊，係咧咁樣啊，積淇係咧，所以咧。咁你有大把生輝啦。大把啦，我真係撳出嚟咯。係啊，係咯。所以積淇喺唔喺度咧，都照可以做嘅呢個節目。係啊，嗱嚟啦，係啊，咁樣啊，係耶，咁樣係啦，好啦，下次試下。你咪又係呢啲，好啦，係啦，下次一於試下吓。好啦，咁啊，我哋咧，所以今日咧有呢個 YouTube 留言特輯啊，有你嚟啦。點解要 cap 啲 YouTube 嗰啲出嚟讀咧？我唔好明。聽眾來信嘛，我諗佢哋呢啲係來信嚟嘅咩？算係啦，佢哋好想我哋讀噶，你唔知咋？你讀佢哋心啊？讀我知啊，但係我知啊。你點知啊？總之我知你嚟得。你開乜嘢啊？你無啦啦。我仲有一個啊，呢度，係你嚟啦。講啊，邊度啊？佢回應上一集啊，佢話咧阿 San Yim Wong 啊 ，San Yim Wong 係啦，我讀你全名啊，嗰個咧。印度男人啊，食蛋死咗之後呢，我估佢投胎做人一定呢就好驚啲蛋啊！我估呢，積淇離岸神啊，佢前世一定係食好多食橙死噶，死咗噶，所以呢，積淇今世50個橙變咗食咗42個橙就死咗啦。所以今世呢，阿積淇就好驚橙啦啊！咁另一個聽眾呢就問啊，女性提高性能力會點樣？即係曬個鮑魚曬太陽嘅咁啊？佢話呢會唔會唔夠飽噶咁樣？我諗女性提高性能力係會點噶？係會點咧？唔知道啊。提高性能，條腰喐得勁啲啊？唔知啊。電套啊，你當人哋。唔知啊。好啦，所以咧，你讀埋啦，係啦。嗱，人哋寫咁長，寫咁長咪又係嗰啲？快讀啦！喜劇演員係咯。又係呢個啊？係啊，聲音啊，聲音。你讀啦？點讀啊？呢個廣東話嚟啊？點讀啊？用廣東話讀聲音係啊，
聲閹。你閹啊？係咯。我記得積淇離岸神佢以前話想做警察，如果積淇離岸神真係做咗警察的話，我會叫積淇離岸神差婆做黑社會旗、殺人旗、強姦旗、死黑旗啊！死黑旗又唔做嘢又唔讀書啊！呢句而家都用得噶。哎呀，佢唔使等佢做警察噶呢句好咯。得未啊？得啦。但我冇讀毅進呢？係喎。去到邊度啊？又唔讀書啊你？死黑旗，點解你可以唔道歉，又要害人哋啲仔女？你唱啊！我唔識唱啊！呢首我永遠都唔識唱。我行街，我俾啲黑旗恐嚇全街血流成河。不過好彩，積淇離岸神佢冇出賴靈魂做黑警。其實黑警啲弱點真係豬就可以搞掂班黑警啊！哇係真。真係豬啊！你唔使讀個豬字啦，係啊。再有催淚彈係又積淇離岸神放啲屁出嚟，乜嘢啊？積淇離岸神的屁有好多葉柳個女葉惡英出嚟，乜嘢啊？唔知佢講乜。積淇離岸神日日打劉德華的粉絲同放去黎明的乜嘢啊？積淇離岸神專捉靚仔去強呃啊！如果積淇離岸神係黑警的話，係啦，所以咧 YouTube 啲留言係呢種質素。嗱係啦，嗱積淇咁講噶啦，嚟，一人一句啦，係啦。好啦，下一個啊，出體 king啊，可以搞男士前列腺及尿道健康保育電話錄音故事啊！電話故事錄音，上次咪講嘅有嗰啲電話故事錄音嘅，提醒一眾健康知識不足嘅男士咧，唔好將雜物咧亂放入尿道裏面造福眾生啊！呢個係黐星啊！做乜啫？你講啲名咧，你真係唔係點講啫？你講到全部都廣東話咁樣。我都遺傳咗老豆齋着底褲通屋走，直至上個禮拜，他回來竟然叫我不要穿這樣通屋走，因為他一回來便看到我們在吃飯，係啊，但是我齋着底環，我老婆又冇打底，哇！Spider， 呢個英文嚟㗎，係 Spider， 係啦。好啦，我再嚟啊，呢個都係黐星啊！你哋下次幾時錄音啊？錄音地址喺邊啊？我聽完呢集好想送珍珠奶茶俾你哋飲啊！講真，係嘛？阿黐星係啦，佢哋回應翻咧每集節目咧，你要講翻係邊集噶嘛？你就我唔講啦，成日都係因為成日都係黐星同埋阿聲音啊，可以話係咧。有個力高啊，有力高可以話係咧。佢哋好中意喺 YouTube 度咧留言俾我哋啊，點樣啊？阿力高講咩啊？積淇係咪患咗不老症？皮膚樣貌同身形都似14歲。好啦，不如講下咧港影經典啊，例如玉蒲團啦、官人我要，又或者咧唱下尹光荷里活有間大酒店都唔錯啊！阿黐星係啦，阿積淇咧如果聽到呢啲咧就會話：哈，你咁樣就覺得好搞笑嘅啦咩？咁樣啊，我幫你講埋啦。又錄一句，又錄一句音效係咯。唔需要，你覺得咁樣就好搞笑嘅啦咩？唔需要啦，唔該。係啦，呢啲都係 YouTube 嘅咩？係啊，呢啲係 YouTube 噶。積淇與頭痕好費我心神，以為佢連頭痕，想幫佢止痕，點知係頭痕，直頭屎忽痕。若下次又痕，祝你瓜老襯，賤爆私人相。我覺得呢句係咪讀過嘅咧？有冇讀過咧？究竟我唔知喎，你有冇 cap 過出嚟噶？我唔知哦。兩位主持的確有見識啊，有僵屍就必定有林正英啊。亞視神劇《我和僵屍有個約會》原先咧，真係揾林正英做主角噶。
喂，呢個好似好耐之前，呢個好耐之前嘅咩？係咪啊？唔係兩三集前啫。唉，你真係唔係講僵屍先生有劉南光嗰啲嘅，你真係錢小豪嗰啲嘅，自己又唔寫稿，跟住又要挖翻人哋啲嘢出嚟講。咁人哋寫咗唔講，唔係幾好嘛？係啊，所以咧，各位 YouTube 嘅聽眾，你哋滿意未啊？我哋讀咗你哋嘅留言啦，係啊，各位咧多啲留言俾我哋啦，係咯。咁我寫少啲都可以讀你哋啲嘅，咁得唔得？呢個日日讀啊嘛，日日讀，日日都讀，咁就好笑嘅啦咩？咁就搞笑嘅咩？覺得噶嘛？係咩？要就翻你個 level 啊嘛？係啊！好啦，咁我哋咧下一集咧翻嚟咧就要睇睇啊，積淇離岸神咧去日本修行搞笑道嘅成果係點？哎呀，冇啊！特登去日本係咯，揾阿松本人志深造一番。點樣啊？應該好搞笑先啱咁我翻嚟，但係唔係噶，講真噶，你今次咧去完日本翻嚟咧，我真係望到你個氣場係多咗啲搞笑嘅能量，可以話。繼續吹，冇嘢啦，吹完啦。繼續吹，係咯，但係點知做完半集節目咧，我覺得哎呀，冇乜大嘅分別可以話。不過呢啲好內化嘅，呢啲可能係咯，阿積淇嘅搞笑應該係。由外去到內，再由內去翻外咁樣噶嘛，就係咁啦。好啦，咁我哋咧點樣？你咩樣啊？你下次翻嚟咧，係啦，繼續睇睇啦。積淇咧有幾搞笑啊！下次見啦，拜拜。